歡迎翻嚟沙木道館啊！我而家咧就喺呢個啟德，因為準備去呢個 Pokemon Trainer Camp 啊！今日喺個 Pokemon Trainer Camp 嘅第一日開始喎，咁就可以去玩一啲唔同嘅活動，之後吸個印仔，吸完啲印仔咧就會有啲禮品去換。然之後咧呢個活動咧仲有 Round 2嘅 Round 2咧就係去一啲嘅卡鋪打埋啲卡店活動，有一個好靚嘅手提包換，哇！所以今日開始嘅第一日咧，我就即刻嚟咗，準備玩呢個 Trainer Camp。咁我哋就一齊睇下呢個 Pokemon Trainer Camp 有啲乜嘢玩。Let's go！ 唔係呢邊 Go！ 哎呀，唔係 ASI 啊！我頭先仲去咗 ASI 嗰邊。我哋今次目標咧係去呢個雙子會2期 Animaze Pro 嗰度去進行今次嘅活動。雙子會有2期，記得喺3度嗰度搭 lift 上去6樓，咁就啱啦。喂，街邊度排隊啊？呢度咯就係。哦，係咩？你係隊頭？冇諗過今次條隊咁短啊，所以都係客。不過好快就可以坐低玩啦。有玩過下嘅。好啊，正面啦。正面。嘅正面先攻。平時嘅 Pokemon 卡比賽排組60張，獎賞卡放6張，咁就全部減半，排組有30張，獎勵卡就放3張。然後西餐廚師，哇！補血自己嘅寶可夢回復70%。黐線！好，咁然之後我再用第一招頭錘，打20點傷害。好，手田肯泰羅。咪第2招利落一擊，如果對手嘅戰鬥 Pokemon 係進化 Pokemon 加多50傷，所以50加50，一把。哎呀，分缺100傷害啊！分缺。比卡超10萬伏特150傷害。打死。中最後比卡超用3萬伏特。哇！均死。我的最後一張獎賞卡。哎呀，輸咗俾人。嗰一年化咁都勁啊！有張 Playmat。係。呢一個咧就喺翻精品入邊就換翻個卡組嘅。我換卡組一張嘢。呢一張咧就去有 Dream 認可嘅道館卡鋪嗰度換翻禮物。係。哦，直接去換就得㗎啦。咁所以玩完呢場教學咧，就會攞到一張紙製嘅 Playmat 啦，一個贈品兌換券可以換 deck 嘅。另外就灰色嘅獎品兌換券，咁拎住呢張灰色券去到香港嘅道館，就可以換得到非常精美嘅卡盒同埋卡套。同埋玩完呢場教學咧，會得到一個 Pikachu 嘅 con， 拎住呢個 con 就正式成為 Pokemon 卡訓練家。唔該，想換。Thank you。我哋換到嘅呢副 deck 咧，就係頭先試玩嘅新葉 Bell 同埋 Pikachu 嘅嗰副 deck， 30張同30張加埋一齊。咁拎完呢副 deck 咧，店員會叫你去影翻張相，交功課。影完張相行翻入鋪頭睇一睇，佢都好多 Pokemon 卡買，有好多唔同卡包啦，預組嘅起始 deck 啦，有啲 Pokemon 嘅盲盒 figure。亦都有啲其他 IP 嘅 figure 盲盒禮品買，然之後你輕輕行過隔離就會見到一間歷史悠久嘅卡店分店，通用卡店啊！門口放咗超多 Elite Trainer Boss 啊，右邊呢一行會見到標咗價錢，因為都係啲近期嘅 ETB， 但係左邊嗰一排，哇，全部都冇標價錢㗎。英文版嘅生日比卡超啊！25週年版本嚟緊下今年，由於今年就30週年啦。呢度有張咁樣嘅喵喎，呢張喵咧會有錯版嘅。如果佢係錯版嘅話咧，你會見到任天堂個名少咗個 N 字 ，NINTEDO。所以我哋今日喺通用見到呢一張咧就係正確版本。原來呢間分店係新開張㗎，恭喜晒！然之後望過對面有幾隻大衣背喺度嘅呢，就係 League Castle 啦。入到去會發現好多 Pokemon 公仔。佢呢度有好多唔同場地限定嘅比卡超啊，譬如呢個係日本 Pokemon Cafe 先至買到嘅比卡超啦。然之後有一啲係啲鐵路啊同埋機場先至出嘅比卡超，隱蛙嘅比卡超，好靚唔同款嘅比卡超啊！呢度咧除咗有好多公仔之外，都有好多卡牌嘅周邊、卡盒、特別款啲嘅卡套，同埋巨多瀏覽機。
我呢個啟德新手呢，就唔係好識呢度啲路，好彩嚟之前呢啲管友提我記得搭 lift 上去6樓，千祈唔好搭電梯啊！原來係咁解。唔怪之頭先大家話唔好搭電梯上嚟，要搭 lift 上嚟，因為呢度啲電梯封晒㗎。Oh my god！Oh my god！Oh my god！畏高，喂，驚，隻手濕晒。OK， 睇完大家。我呢個啟德新手決定喺呢個商場再行一行，點知俾我發現意外驚喜。Oh my god！我喺度見到個Gundam。原來 Gundam Base 就係雙子會2期呢個商場啊！簡直係男人嘅天堂，男人嘅浪漫，男人夢想嘅國度啊！哇！咁快就去玩完呢個 Pokemon Trainer Camp 啦，不得了！我好快就學識咗玩 Pokemon Card 啦。即係如果你係新手入坑，你想學 Pokemon Card 咧，嗰度啲哥哥係教得好好喎，好快就會掌握到。咁佢啲 deck 都好簡單，同埋我估唔到咧，原來雙子會嗰度咧係咁多嘢睇，咁多嘢玩，好多文創嘅嘢，連 Gundam Base 都喺嗰度，不得了！我今日第一次去，大開眼界，好期待之後我哋就去埋Pokemon 道館去攞埋個禮品手提包，完成埋步驟2呢個 Pokemon Trainer Camp。我哋今集影片嚟到呢度啦，記得 like 呢段影片，訂閱三木道館，同埋 share 俾你朋友睇。三木道館收館啦，今日我哋下集再見，拜。